山竹冰沙，每一粒都係山竹嚟㗎，真的好像蜜桃臀啊！珠江新城99蚊嘅和牛牛舌啊，各位街坊，呢個應該係我哋食過最平嘅一餐和牛飯啊！老實講一句啦，今日專登又係跟住小某書去食一間非常之平嘅和牛。你聽我上網睇到係咁樣㗎，佢有條牛舌平到你真係會瀨屎㗎，邊角料打包晒頭，哇塞！有咩牛舌？我唔知仲有冇嗰個牛舌啊？喂，係咪呢條啊？係啊！你見唔見到牛舌嗰啲脷胎啊？哇！你好，歡迎光臨。門口放住呢一嚿係咪就係嗰個99蚊個牛舌啊？係啊，就係呢個啊？ 99蚊，係咪最後兩條啊？係啊，全店最後兩條。今日最後2條。哇！快啲唔該，我係跟住呢條舌嚟食㗎。你話我話3位。呢度正常咧就1蚊9毫8一克嘅，跟住一嚿咧就250克以上，咁即係代表我哋今日3個人嘅話，叫呢一嚿咧就已經係400零蚊。呢個和牛牛舌本係298㗎，原來一整斤未必係1米。牛舌嘅話正常68蚊得100克㗎咋，薄切喎。呢個牛舌大概幾重左右啊？大概300到350克。 350克，99蚊。係99蚊。上網見到你哋有嗰個咩？只要我滿100蚊就可以。 100蚊可以夾比較頂級嘅和牛。你講咩話？唔好意思，佢把口好臭啊！佢話係咪嗰啲邊角料嚟㗎？唔會，梗係唔會啦。只要求其消費咗嗰個，其實就緊99蚊啊嘛。求其再叫啲嘢呢度夠100蚊，就會有一盤大肉，冠軍眼肉啊！嗱，花紋咧就非常之多啦。哇，好正啊，好爽啊！見到佢就哇！嗱，我話俾你聽下，而家市面上咧會有國產和牛同埋澳洲和牛。日本和牛咧太貴，而且入嚟我哋呢度太難啦，所以而家市面上最多就係呢兩種和牛。國產和牛要俾我哋食到嘅呢種澳洲和牛要平2倍。咁我哋呢啲咧就真係進口奶源咯。我講個月唔係咩，一啖好奶，謝天謝地咁嗰種啊嘛，係咪？哇！好正啊！呢隻努力做嘢嘅蝦腸啦，蝦腸。我嚟啦！我仲叫咗一份蝦松露醬，10蚊雞啫嘛。哇，正啊！食肉點蝦松露醬，有經驗的人可以說兩句。軟香爆油爆奶，好靚啊！呢個係山竹冰沙，每一粒都係山竹嚟㗎。嗱，老實講啊，你話佢係咪好平？絕對唔會。我哋呢兜嘢46啊，滿全都是山竹啊！真的好像蜜桃臀啊！你齋食山竹呢度40幾蚊都抵啦，係嘛？M9吞腳冇啊？哦，長嘅，哇！咦，好靚㗎！哇！佢話點呢一個鹽啊？係冇錯喎，你 M9始終都係 M9，佢個骨子裏邊佢就係一嚿和牛，跟住奶香味好夠。佢而家就烤到歪椒泥潤。其實橫膈膜係喺呢啲烤肉裏邊我最唔中意嘅其中一個部分。油脂好橙，又唔係特別似生肉，不上不落咁樣又唔得，係得你呢啲女人先中意食。我又中意同佢做 friend。哇！和牛舌，我俾你睇下到底有幾長啊！哇塞！哇塞！真係仲平過我去高明食烤肉。哦，出邊係冇啊！你記住，我哋仲要係和牛嘅牛舌哇！老實講，99蚊食完呢個就走就得啦。我覺得牛舌就應該要點辣椒粉，因為佢容易膩啊。唔好講啦，同我平時食嗰啲潮汕嗰啲真係唔同啊！條脷都有奶香味，爽彈嫩，有奶香味，而且一啲都唔漏。我覺得呢一個牛舌橫觀成個珠江新城已經企穩咗個位置啦，係嘛？冇可能有人做到咁平。黃牛牛舌都唔得啊！哦，就係呢個，這是什麼肉？澳洲原切牛後胸。他說啊，以為你們的筷子像那些棉籤這麼小的。這個是夾多少然後？一次機會啊！對，我跟你說，我以前表演雜技的。你咪選美嘅咩？哦，我以前參加香港小姐的時候有才藝表演的嘛。3、2，加油！哇，唔錯啊嘛！快啲啊！佢撈過嘅呢個肉，等於係送俾我哋食嘅咯。和牛版嘅家庭班肉喎，我覺得佢似。你家庭班肉出邊起碼都40蚊啦。係啊，如果我努力啲再夾多啲嘅話，就會更加。荔枝餅32蚊，全部荔枝。呢度啲甜品，你唔好話佢靚唔靚啦，係咪太真實啦？我哋啱啱嗰個牛舌啊，仲未完嘅喎，買咗呢條牛舌，邊個料全部可以俾我打包帶走。餵狗餵貓都得嘅，都係可以食嘅，只不過人嘅話口感可能冇咁好。你要唔要晒餵貓？梗係要啦，要2份，我哋有2個寵物。耶！真係我哋啱啱嗰啲牛舌嗰啲邊角料啊，99蚊仲要邊角料，通通唔要，你要我送埋俾你食。